煮荷包蛋，如果你總係煮出嚟一鑊泡，蛋白唔係散晒，就係溶喺水入邊，營養走咗一大半。今日呢個簡單嘅方法，你記得認真耐心睇晒佢啦。咁你以後喺屋企煮荷包蛋係既好睇又好食，營養更加唔會流失。驚記唔住嘅，點個免費嘅小紅心收藏起嚟。首先煮荷包蛋係有技巧嘅，如果你老老實實等水滾之後再將雞蛋打落去，咁樣係再靚嘅雞蛋都會俾你浪費晒。因為咁樣煮出嚟嘅荷包蛋唔單止容易散黃，而且成鑊都係浮泡，一啲形狀都冇。今日呢，將我哋酒樓大師傅煮荷包蛋嘅方法免費教識大家，記得做筆記啦。首先起鑊煲水，煮到有蝦硬水嗰陣熄火，碗入邊倒入適量嘅清水，然後打入一隻雞蛋，雞蛋殼記得唔好掉，等陣仲有用。然後貼近水面，慢慢咁將雞蛋輕輕咁倒落去，呢個就係雞蛋唔散黃嘅關鍵。然後冚蓋用餘溫焗佢3分鐘，雞蛋定型之後開細火煮多佢2分鐘就大功告成啦。咁樣煮出嚟嘅荷包蛋好睇又好食，關鍵係唔起泡唔散黃。學識咗嚟到返屋企試下啦。另外今日仲有個秘密要話俾大家知嘅。整鹽焗雞究竟係先飛水啊，定係直接落鑊焗呢？如果你係直接落鑊去焗，咁就真係生嚿叉燒都好過生你啦。好多老友記都特別中意食鹽焗雞，包括我自己在內。但係10個街坊入邊有9個都係唔識得點樣整。今日呢，教大家整翻一道全新食法——沙薑鹽焗雞，同你之前食過嘅鹽焗雞都係唔一樣。外皮酥脆，鹹香嫩滑，仲有好香嘅沙薑味。如果話你之前整出嚟嘅鹽焗雞，一係就甩皮甩骨冇嚟賣相，一係就冇嚟雞味，連隔籬屋旺財都嫌棄嘅，咁大人同埋小朋友又點會中意食？今日用幾分鐘時間學識呢一道拿手菜沙薑鹽焗雞，只要屋企有個平底鑊，全程唔使加一滴水，整出嚟嘅味道好食過出邊買嘅多多聲啊！埋嚟睇睇我係點樣整嘅。首先新鮮買翻嚟嘅湛江雞，用滾水渌下雞皮，去腥嘅同時可以令雞皮收縮緊致，食起身更加爽脆。瀝乾水分之後，落翻1盒生抽，些少白酒，再加翻1包呢個酒樓大廚都喺度推薦嘅沙薑鹽焗粉。佢主要成分就係陽江嘅沙薑同埋湖北嘅竹鹽。咁陽江出產嘅沙薑係好出名嘅，竹鹽相對嚟講比較溫和，食起身冇普通鹽焗粉咁燥熱。更加重要嘅係佢配料表非常乾淨，冇出邊嗰啲一大堆睇唔明嘅化學成分。屋企有小朋友嘅都可以放心食用。用佢焗出嚟嘅雞特別之香，唔似得普通鹽焗粉咁淨係得鹹味。廠家正喺度搞緊活動，9蚊9到手3大包，有需要嘅街坊老友可以點我下邊嘅鏈接帶翻屋企試一試。跟住加翻幾圈花生油鎖住水分，全方位無死角搽均勻，醃製佢半個鐘入味。平底鑊加入花生油，跟住放隻雞落去煎一煎。煎過嘅雞皮食起身更加有彈性，煎到雞皮表面金黃就可以啦。睇到呢度嘅朋友仲未記住嘅，可以點個唔使錢嘅小紅心收藏起嚟，下次想做嘅時候就唔使到處揾教程啦，辛苦晒咁多位。用同一隻鑊，沙薑同埋薑片先倒入去爆香，再倒入紅蔥頭、蔥段同埋芫茜。擺隻雞落去，仲有啱先醃雞用剩嘅料汁，再淋翻2圈廣東米酒，冚蓋中細火焗佢20到25分鐘。時間一到，一打開蓋，迎面撲嚟嘅就係濃郁嘅沙薑香味。等隻雞冇咁辣手嘅時候，再嚟斬件擺盤。唔識斬雞嘅朋友都可以做成手撕雞，一樣咁好味。咁樣整出嚟嘅沙薑鹽焗雞，雞皮鹹香有味，雞肉嫩滑多汁，仲有好香嘅沙薑味，好食到根本停唔到口啊！學識咗嚟到返屋企試下啦，關注我每日分享廣東家常菜。